呢個團友咧就有個疑惑，本身咧佢係 Larsen Regular AD 加埋 Sparrowquad 嘅 GC， 地球上人類最正常嘅配置啦。咁因為咧人有個特性啦，呢位團友咧就玩呢個卡西姆吉他對聲音同埋撳落去嘅感覺咧比較敏鋭嘅，咁所以咧喺配置上面咧就要試多啲，試真啲。有一次咧就去排樂團咧，就見到佢琴個聲比較啞，因為咧本身裝喺度嘅 Sparrowquad 咧就應該係經歷咗漫長嘅歲月啦，已經變成一條極級鐵線。於是拉到佢成個琴都啞晒聲，咁我拉到幾辛苦。咁於是咧就隨手喺自己個琴度咧拆咗一條 Version 嘅 C 線定 G 線咁樣咧就裝咗佢啦。G 啊，嗱 C 係啦，一裝完去，咦真係唔同晒喎！咁試下裝條 Version 啦，咁跟住咧裝咗兩條 Version Solo 嘅 G 同 C 落去啦。頭先咧就試咗咧 A 同 D 線咧，我哋就要調整一下。咁點解咧？我以前有位顧客咧將啲線咧認為好生猛，咁呢條咧都不例外嘅，都係好生猛嘅，反應快，聲音好宏亮嘅。咁如果 Regular 嘅咧有好處有不足嘅地方嘅 ，Regular 配 Sparrowquad 咧個聲咧就 blend 得最美麗啦。要擴張一個問題咧就係 Version Solo 咧嘅 touching 咧相對厚啲啦，同埋硬身咗少少嘅。咁當然佢唔係非常硬身嗰隻啦，但係會比平時嘅觸感，起碼比 Sparrowquad 咧佢係硬啲嘅。個 Regular 咧又好圓喎，咁於是撳落去咧就會有 touching 嘅 difference，加埋條線本身特性就會令到咧喺 CG 過去 DA 嘅時候咧就會有個斷層嘅感覺啦。點樣去解決咧？換某一啲線咧去攞一個平衡啦。我哋平時拉琴咧，多數咧我哋會由低音碌到上高音嘅。咁即係話咧，由 G 線去 D 線咧，一定要成日有個過渡嘅過程啊。而一個 CG 一套，咁而 DA 又一套啦。咁所以咧，最關鍵就係要將 D 線同 G 線咧之間嗰個接合位咧處理好。簡單講咧，就係 roll 過去咧好順嘅，唔會突然間好似斬咗個琴斬開兩邊咁樣咁就得啦。咁我呢個裝 Medicore 嘅 AD 得唔得咧？我就俾個建議佢咧，就俾面，因為之前試過咧就將一個 Larsen Soloist Medium 嘅 D 線放落去咧，嗰個轉接位咧就非常順暢嘅，奈何咧冇得賣。咁於是咧，咁一個團友諗起一個方法咧，就係用 Medicore 得唔得咧？要小心，因為 Medicore 同埋 Soloist 嘅分別咧係在於粗幼同埋拉力。呢個世界首先咧有 Regular 先贏 Larsen 講緊嚇，後尾咧就出 Soloist，然後咧再出 Medicore AD 咁樣啦。其實所有 Soloist 咧就即係將個線加粗少少。所以咧，逢親有 Soloist 字樣嘅線咧，就會比冇 Soloist 字樣嘅線咧係粗身啲嘅。因為 Soloist 咧就覺得咦咩薄黐黐好似冇乜料到啊咁樣，但係隻手指咧就好似青蛙嘅手指咁樣一撳落去咧，發覺咧可以多啲音色變化同埋咧硬嘅啲，好似真係撳到啲嘢咁啊。咁咧 Soloist 咁嘅存在啦。而 Medicore 嘅存在就係因為佢哋要多啲 tone color 先至會衍生出呢樣嘢嘅，即係普通 Regular 係唔同嘅。多啲色彩啦，明亮嘅會明亮啲，要控制一個暗啲或者係 mellow 啲嘅聲咧，又可以 mellow 啲咁樣。如果喺嗰個 tension 唔係太高嘅狀態底下咧，本身你拉條線個力唔多夠嘅話咧，個 Medicore 咧你會發覺好似朦朦地咁樣，好似到喉到肺咁樣嘅，即係好似人哋切豬肉咁樣咧，切極都切唔到底。運功拉到嘅時候，佢係震緊嘅，佢切得到嘅，咁即仲未到咧咁樣。Regular 嗰啲咧就一拉咧好快咧拉到底咧會 fully resonate 個琴就會震得響個琴。所以 Medicore 咧就要睇幾樣嘢啊！第一咧就係個琴你本身嘅 setting 啦，個人嘅經驗所得咧就係、是、如果呢個位置咧馬仔同埋個拉弦板之間個距離咧比較闊嘅話咧，個 tension 咧就相對地咧就低啲。咁當然仲有好多其他因素影響嘅，例如嗰、呢幾個呢個角度啦。咁如果個馬仔啊真係高到去正常90，講緊個呢度到呢度嘅高度啦。如果再高啲到93、4啊嗰啲嘅時候咧，嗰、個角度就窄啲啦，咁佢條線就會比較拉長。咁呢個咧條線扯得行啲嘅時候話咧，即係呢個長啲嘅話咧，個 tension 咧就會高啲嘅。咁如果佢呢度短啲咧，個 tension 又會低啲嘅。咁你睇翻嗰個實際嗰個情況咧去做啦。咁頭先就試過一次咧，換咗個 Medicore D 線落去咧，個效果就冇明顯。咁我而家咧就準備咗一條 Larsen Soloist Strong 咁試下咩環境先。而家咧就換咗個 Soloist 裝嘅 D 線啦，都係啊。咁有乜分別咧？Strong 啲聲咧就實淨啲。你都試下咧，撳下條 D 線同 A 線咧，畫咗下先，成個感覺會好唔同。OK，good。一
跟住咧要諗一樣嘢嘅就係咧，你嗰個 D 線啦，你發覺 D 線同你頭先嗰個唔同嘅，因為本身 setting 一個 D 線轉咗會有 vector 嘅，相對而家咧你覺得個 A 線咧就會好舒服嘅聽落，你會發覺 D 線咧就好似多啲 texture 嘅，咁 G D 線嘅 strong 咧就同 verse solo 嘅 G 同 C 咧就會貼近啲嘅。即係於是咧變咗你條 A 咧就唔可以用 regular 啦，即係如果呢個你用 strong 嘅話，如果你用 soloist 嘅 medium 咧，紅色加綠色邊嗰條咧就都勉強可以用個 regular 嘅。會有個問題咧就係你個撳嘅嗰個感覺咧，而家咧你會有個撳個 D 線係辛苦啲啲咁多嘅，喺撳呢啲冇問題嘅，喺撳 thumb position 嘅嗰個差異係比較明顯嘅，所以就要取捨啦。頭先阿 Samson 就話會撳到出血嗰啲咧，你換咗 strong 嘅話咧係容易啲嘅。最難撳到出血嗰啲係咩咧？就係 Magic Core 啦。但係 Magic Core 而家咧同你呢個 Version Solo 咧就難 match 啲嘅，咁所以而家要 consider 嘅咧就係究竟用唔用 Larsen Solo 定 Strong 啊？咁呢條咧你就可以揀條medium A，因為你而家用 Strong 咧，即係有兩條好粗嘅鐵線喺度咧，咁你應該個 A 線咧好難撳得到嘅，咁辛苦啲嘅，咁所以咧暫時用住 Soloist 嘅 medium A。